係，咁我哋想介紹而家我公司 TPR 有關個聊天機械人喺 Facebook 有咩可以應用到嘅。嗱，首先上咗一個我自己嗰個 Facebook 啦，咁即係其實我同 TPR 傾翻偈喎，咁我 hi 佢啦，hi 咁，好，咁 hi 咗之後咧，好啦，咁我哋咧其實咧就會喺嗰個聊後台嗰度咧，你可以見到好多資訊㗎喎。咁咧其中一個功能咧，就其實咧叫做create 一個 campaign 啦，就係 campaign 就話，譬如話我而家想同我 hi 個 Facebook 嘅人咧，都想話俾佢知我哋公司咧做緊 promotion 啦。咁樣我哋 set 個 promotion 咧就係話 special 即係個 notebook 1,400啦咁樣咧，跟住咧想落單就去到我哋 ecom 嗰個掣嗰度㗎啦。咁我撳我 next 啦。好啦，咁跟住佢就話你可以揀邊啲人嘅，咁你話而家即刻 send 或者遲啲 send 都得嘅。好啦，咁你話而家我而家即刻 send 啦，叮叮。好啦，咁你睇到個 message 有幾多係即係送唔送到出去嘅，咁睇下有冇人 read 到啦咁樣。好，咁我去翻我自己個 Facebook 度咧。好啦，咦，見到原來又可以同我傾偈喎，話有個 notebook 喎，1,400一年包換咁抵喎，咁我撳掣。係啦，就會去翻嗰個place order 個版面嘅啦，咁成個 flow 就係咁樣。